你好，我係 2B 班8號嘅馮文希。我今日要介紹嘅就係非一般同學嘅呢一本書籍。我喺裡面最鍾意同埋最印象深刻嘅就係黃志強同埋李家強之間嘅爭執。黃志強本身家境就好貧窮，相反李家強嘅家境本身就好富有。李家強有一日就見到黃志強全身都係一啲好破舊嘅衣服，於是就嘲笑佢，話佢冇錢啊，話佢又醜陋又冇錢啊，話佢全身都污糟邋遢又好臭啊。佢成日咁樣笑佢，但係過咗幾日之後，佢喺文具鋪撞到黃志強。但係當佢諗住笑佢嘅時候，佢就望到黃志強原來連一支原子筆都買唔起。李家強就開始覺得好內疚，當時佢就唔應該咁樣笑佢。所以後尾佢哋兩個李家強就向黃志強道歉，而佢哋後尾兩個都做成咗好朋友，互相幫助。呢個故事就教導咗我要去互相體諒同埋互相原諒，咁樣先會識得多啲朋友嘅。多謝。